本地外傭人口大約有27萬人，佢哋假日唔單止會喺公園同朋友聚會，部分更加會趁放假，又或者僱主外遊、返工、少主返學嘅空檔做兼職秘撈，默默揾錢。本報得到獨家短片，直擊秘撈實況。兼職僱主何小姐經過討論區，同一名外傭接洽，清潔家居每個鐘頭只係開價60蚊，分明就係搶家務助理嘅飯碗。身穿紅色衫嘅秘撈外傭一去到何小姐嘅屋企，就自動自覺拖地、打掃廚房同廁所、收拾睡房等等。短短2個鐘頭已經差唔多完成，更加自爆知道喺香港兼職係犯法㗎。賺完錢之後就去到中環同朋友消遣。入境處嘅資料顯示，今年首4個月，入境處就拘捕咗47名非法工作嘅外傭。僱傭合約定明，外傭全職為執行家務，唔能夠受僱於他人。若果期內擔任兼職家務工作，有機會因為違反逗留條例被檢控，最高罰款5萬蚊，入獄2年。而容許外傭兼職嘅原僱主，聘用外傭嘅新僱主，允許外傭張貼兼職貼文嘅網站，亦都可能觸犯刑事法例被起訴。ONTV 東方電視新聞台報道。